我哋依家睇呢個嘅話咧，就係94平方嘅一個示範單位，3房2廳2廁嘅。咁我哋依家喺客廳呢個位置咧，呢邊嘅話咧，陽台係可以睇到啱啱我哋呢個山景嘅。咁樣呢邊睇出去嘅話咧，就冇任何嘅一個遮擋，而且呢個單位嘅話咧，可以睇到呢邊嘅一個湖景嘅。呢度係非常合適港澳人士喺呢邊嘅一個度假同埋一個養老居住嘅，因為真係非常之安靜啊！咁我哋睇翻呢個成個示範單位嘅一個空間啦，空間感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呢邊就係入門嘅位置啦。咁成層嘅話咧係2梯4伙人嘅啊。跟住我哋再睇翻呢邊嗰個廚房，廚房係一個 L 字形嘅一個設計，呢邊仲帶有一個生活陽台，都係可以睇到呢邊嘅一個湖景嘅。咁依家呢個單位嘅話咧，總價只需要70萬左右，你就可以攞得低㗎啦。而且呢邊嘅話咧，小區樓下你就可以坐車翻去香港嘅，有港澳嘅直通巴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公共衛生間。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，94平方，3房做2廁。呢個就兒童房，呢個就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就帶有一個套間咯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評論區3個6揾我發資料俾你啦。